香港都好多獨居長者啦。咁啊，獨居長者我哋去照顧佢哋咧，確實有時有啲困難嘅。特別如果佢係比較隱蔽一啲嘅咧，面對嘅挑戰更加大。世界各地咧都會用一個方法嘅，就係發展多啲長者房屋，集中佢哋一齊咧。咁喺照顧方面咧，同埋佢哋嘅社交方面咧，就會比較好啲。咁喺香港咧，就當然房協有做啦。咁但係整體我哋有長者政策，我哋有房屋政策，但係我哋咧卻係冇呢一個長者嘅房屋政策。如果我哋有相關嘅政策咧，我哋都要有相關嘅框架，喺個框架裏邊係指明唔單止年齡啊，咩人會入住啊，裏邊應該有啲乜嘢嘅基本設施同埋一啲基本嘅服務。而家即係喺公共房屋裏邊咧，反而係做得相對好嘅，因為佢哋可以提供到一啲改裝嘅服務啊。喺個設計方面，新嘅公共屋邨咧，亦都係融合咗長者友善嘅元素喺裏邊。咁其實社會裏邊一直有討論咧，就係點樣係能夠將相關嘅服務好設計好咧，就擺喺我哋一啲私營屋苑裏邊。我覺得呢一方面，我哋社會都可以繼續討論嘅。其實我哋唔需要所有嘅房屋咧，都係做到即係完全係所謂無障礙啊、長者友善。反而係我哋嗰種 convertible 啊，即係佢係能夠好容易改裝嘅設計咧。如果我哋將呢啲設計嘅元素用一啲立法嘅形式嚟去做嘅話咧，其實會令到日後能夠改造即係室內嗰個設計嗰個成本咧就大大降低。咁啊，亦都令到即係日後到我哋有需要嘅時候，我哋要改裝我哋嘅房屋咧，都會比較容易啲。其實長者嘅住屋需要咧，係各方各面都有嘅，即係我哋亦都唔好用一個單一嘅角度，話長者一定要住呢啲長者嘅房屋。亦都有好多長者其實佢係跨代共住啊，或者佢中意選擇佢喺唔同嘅房屋裏邊去居住嘅。咁但係我哋總係有一部分嘅長者咧係有呢一方面嘅需要，而我哋單係講長者房屋咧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階梯。即係基層嘅市民有佢哋特別嘅需要，中產有佢哋特別嘅需要，甚至乎一啲高檔嘅長者房屋咧，我哋其實亦都有市場嘅喺香港。咁所以我哋都應該係有相關嘅政策，以至令到日後我哋3個有一個嘅長者們咧，佢有足夠嘅選擇，以至佢係真係藉住一個好嘅房屋，令到佢哋可以健健康康咁去生活。咁啊另一方面咧，因着咁嘅緣故咧，我哋政府嗰個支出咧，亦都係即係能夠受控，係可以可持續咁發展落去。